姐姐，我而家拍片幫你揾老闆啊！係你叫咩名啊 Angie， ？Angie，你今年幾多歲啊？我今年25歲，25歲，係結咗婚未？未啊？未結婚。未嚟咗香港幾耐啊2年， 2年，係咪第一次嚟香港啊？係咁照顧咩人啊？喺僱主屋企。喺屋企有太太有先生同埋2個小姐，有太太、先生2個小姐。係先生太太係咪返工㗎？先生返工，太太喺屋企。哦，咁即係3個人喺屋企日日係咪啊2個小姐返工， 2個小姐返工。係咁你平時要做啲乜嘢啊？使唔使買餸煮飯啊？係去邊度買餸啊？係旺角，係油麻地，去到咁遠買餸，係馬志根住喺大埔啫喎，係咪啊？係咁你自己搭車出嚟買餸啊？唔係屋企喺呢度，唔係大埔。屋企喺旺角，佢有2間屋企。先生太太就住旺角，係咪啊？2個小姐住大埔。唔係，全部都喺呢度。全部都喺呢度。係咁大埔嗰度係咩地？有農地。大埔有農地。係咁你要去大埔耕田。係咁平時咧就喺旺角呢度買餸煮飯。就4個人。係咁去大埔耕田咧，要日日都要耕定係點樣啊？一個禮拜一次。一個禮拜一次。2個小姐同你一齊入去。太太同埋先生。咁要做幾耐啊？喺嗰度要做2日啦，定係1日啊？一個禮拜一次喎。做1日。係咁就翻嚟旺角。係就4個人買餸煮飯。係平時咧係太太叫你買咩餸啊？定係你自己諗啊？太太叫我買咩啊咁樣。你識去街市，即係譬如太太叫你買咩，你識去街市買㗎啦？識。咁通常會叫你買啲咩餸啊？平時有皮骨、牛仔骨咁樣，煎雞，平時煎魚煲湯。煲啲咩湯啊？嗰個雞同埋椰子。椰子煲雞。係啦。咁蒸魚咧要蒸幾耐啊？平時9分鐘。 9分鐘。通常會買啲咩魚嚟蒸啊？你去街市買咩魚啊？黃色嗰啲咩？黃色嗰啲黃花魚。係就蒸黃花魚。係咁雞翼咧係煎雞翼啊，定係蒸雞啊？煎雞。蒸雞。咁有時就椰子煲雞。係咁除咗椰子煲雞，仲有咩湯啊？有魚，條魚同埋用魚煲湯。係同埋薯仔。唔係條嗰啲。一條條嗰啲啊？係一條嗰啲係魚嚟㗎？係即係一條條嗰啲魚嚟煲湯，使咪煎咗佢擠落個袋嗰度嚟煲啊？係好啊，唔該晒你嚇。係拜拜。拜拜。